再打多啲針先。你哋唔好搞我啊！你知唔知我爹哋係邊個啊？都成粒鐘噶啦，係咪老點啊？咩事啊，大佬？你都話公點嚟啊？咁唔妥嘅，你自己同阿公講啦。講下少啫，你個做嘢點咁 at 啦？不過話晒你都係公嘅頭馬，賭場咁多嘢做啊，冇理由要我哋親自嚟接機噶。而家我哋接嗰一個係阿公10年前嘅頭馬，咁夠靚未？啲老鬼咩料嚟嘅？條友個朵叫鬼計案，10年前同阿公阿荷蘭一齊走粉，阿公救過佢，佢出名多計，喺荷蘭嗰度起咗多鬼佬嘅尾住。呢10年嚟，專幫歐洲政府做埋啲唔見得光嘅嘢。聽阿公講，呢條友心狠手辣，係人係鬼都識佢，但係人係鬼都怕咗佢。仲有。佢揾到唔同範數嘅人幫佢手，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啦。一陣間見到人嘅時候，你唔好唔口臭。如果唔係，死咗你唔知咩事。講到飛咁呢條仔，安哥，殘人事啊真係。Rachel 小姐，嗱呢兩個契細佬嚟㗎，話你睇10幾年冇見佢生得幾高大啊！喂，唔使驚喎，係呢兩個衰仔係窮人仔嚟嘅。如果唔係佢老闆就唔會老年咁遠請我翻嚟教翻到佢哋啦，係咪先？等佢哋快啲洗底做翻正當人家啊嘛！喂，望咩望？又想打人啊？啊，仲唔快啲幫我攞行李喎？屋企度成碌棍咁。嚟，扶我上車。喂！你推我張輪椅去邊啊？擺後邊咪得咯，唔係我上車又拖啊！你講乜嘢啊？喂，你好聲啲，我張輪椅好貴㗎。有幾貴啊，跛豪哥？貴過你貴啊嘛？你粗頭咩啊？喂，想喐手打人係嘛？啊，上車啊！哇，咁重架生，睇嚟都幾大鑊啊！小心駛得萬年船啫。只不過你啲馬咁條船沉硬咯喎。哎呀，坐低佢。你做咩啊？我話你傻啊你啊！搞錯啊！又係賭錢，大佬，賭錢啊！死啦！同我消失啦！大佬唔敢啊！大佬，喂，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連啲馬都係判上判，怪之冇啲家教啦。啊，學嘢啦，傷殘人士出入境就少咗好多麻煩嘅，起碼唔使俾人查乜查物，你知我哋啲底噶啦。又順便可以睇清楚下而家啲靚咧係咪冇大冇細啊？
知唔知我今次叫你翻嚟做乜嘢？哥你講先啦，我啲老鬼啦，好有規矩嘅。而家啲細嘅好難教，我個女喜兒俾人綁架咗，我驚會俾人撕票，所以專登叫你翻嚟贖佢出嚟。咁知唔知係邊班人做？而家我坐到呢個位，得罪咩人我都唔知道。咁點解唔報警啊？啲司警日日都及住我，而等我衰。如果俾佢哋一知道，仲唔探我翻去，話協助調查，仲點會救我個女喜兒啊？嗰日我接小姐，警方黑沙灣嗰度埋伏我哋，一架 van 仔2支槍。小姐就係咁俾佢哋搶走咗。咁佢哋有冇 call 你啊？有啊，佢哋叫我聽日交5000萬贖金，喺中央廣場交易。但係我要啲錢做嘢先。幾多啊？300。其他嘢你唔使擔心，人同豆我自己會搞掂。一齊支晒你。好嘢！係啊，好筍啊！中啊！你嘈乜嘢啊？尋晚喺床度又唔見你咁落嚟。算啦，文哥，10皮嘢一張，你係咪輸唔起係咪？我新盤都幾廿億啦，幾皮開皮咩？我買你條新女。好話，不過你輸咗嘅話咧，香港新樓盤要售埋我玩嘅喎。好，即嚟啊！哇！好嘢啊！行開啊！黐佢埋啊！文哥，加埋呢張，啱啱嗰10張，100啦嘛。喂，唔係啊！聯合國掃毒組話你係馬交神槍手嚟嘅喎。仆街啊！準啲啊！安哥，唔好意思啊，冇睇啊，做緊嘢㗎。我約咗你半粒鐘之後喺 coffee shop 等㗎嘛，冇睇啦。嚟啊！巴閉啦，唔使做啦，跟到啲億聲嘅老細啦。OK 啦，而家又唔使揾條命嚟搏。話時話，你專登嚟揾我有咩事啊？回歸咗都唔需要到我哋啦。好啊，今次有單 job 想揾你幫拖。係咩先？我朋友個女俾人綁架咗，想揾你幫手救翻出嚟。安哥，我哋而家走國際線價好，貴幾倍咁多㗎噃。我知啊，100先俾50夠唔夠？屌！喂！你張8號都唔使玩花式啊！你嗰邊冇樹蔭啊嘛，費事曬親啦。咁係。喂，做咩啊？狗上身啊！哇，安哥，乜你咁濫交㗎？你咁都聞到啊？唔係啊，我話你身上陣火藥味啊，又有 Beretta， 又有曲尺8朗寧，又有 Smith 左輪 MP5 M16，哇，連500式機關槍都有喎。你之前打仗嚟啊？走私軍火啊，用下腦啦，行得9公。嗱，就考下你啦，你知唔知省港澳台最貴嘅殺手係邊個啊？哇，個名咁長，梗係我啦，係咪啊？錯，你落咗班好耐啦。係。正咧，
你唔係話佢係嘛？韋繼安，呢位阿宇，小木。哇！咩料啊？一啲火藥味都冇，你連槍都未揸過，點做殺手啊？安哥啊！哇！阿姐，有事慢慢講。求下我，睇下你係咪真係心服？阿姐，你最叻，絕對係超正自佢家嘅殺手嚟啊！我有啲嘢做緊，等我搞埋手先。嚟，舒服晒咧。佢偷襲我啫嘛！我就係中意玩偷襲，哎呦，捉咗佢咧，捉到着影影啦，係嘛？阿安哥，乜你都好㗎？啊！哇！你肯講出嚟，就唔使死得咁辛苦。冇，呢啲係我上次幫英國 MI6 剩低嘅藥物，佢比 K 仔更加厲害。飲咗佢，你嘅感覺神經會加強100倍。真係俾人摸一摸，就好似俾人放落勁嘅度。係咪好 high？ 我講啊 ，Gary 哥未見過啊！條友都爆響我啦，使唔使去到咁盡啊？喂，人哋照柯打做啫嘛，鬼叫佢懟冧咗美國掃毒組啲人咩？你唔想炒人啲生意啊？唔係啊嘛，安哥，做殺手使乜咁變態啊？喂，而家啲什麼 FBI 啊、CIA 啊、DEA 啊，全部興玩變態私刑，話用嚟報復翻懟冧過去啲人。咧就係呢 SM 型殺手咧，先為之最值錢嘅。你攞房好耐啦，老友。我影埋啲相，俾佢老頂就搞掂。你揾我想殺咩人？哦，今次揾你唔係殺人，係救人喎。我淨係識殺人。哈，仲係 SM 嗰隻添。咁有時救人咧都需要殺下人嘅。我哋話晒大家都係同一條線，係咪先？嗱，公價85折85萬，點睇？水靜河飛，未有嘢睇喎。喂，坐成個字先10點，今日啲人玩咩仲未簽，斷估都唔會玩到準時啩。玩完啦，唔該。點啊？咩動靜啊？錄緊啊！
流灘喎，成粒鐘喎。俾多半粒鐘佢啦。睇定啲啊！睇住你跟。收到。急食佢冇佢走啦條友轉咗入人祠堂右巷。嚇！抄佢。收到。老文嚟喎，喂，大佬啊，有事慢慢講啊！頂，冇料到，喂，大家江湖兒女都係揾親㗎啫，而家都物歸原主啊，你唔好打我啦！走啊！而家點算？大班嗰邊冇收到綁匪電話。我諗對方會撕票。冇晒線索咯，收工啦！收工，而家啱開始啫。點啊？一啲火係咪都冇？你個鼻係咪真係咁犀利啊？你以為自己係神犬拉西啊？都咁多日啦，你仲聞到？啊！大班條僆咧就話班友開咗10幾20槍啦，路面陣味就話會散啫。不過嚟裏面嗰啲咧冇理由㗎。呢度講大話。唞唞啦，陰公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小姐而家究竟喺邊先啊？我唔知啊，我要見大佬啊！根本成件事就係你搞出嚟嘅，小姐俾人擄走咗，你仲喺度整色整水。喂，架車喺邊度整咁多個窿翻嚟㗎？好心你做戲做全套啦。哦，唔怪得廣場冇人嚟攞贖款啦，梗係你通風報信，話大班請咗我哋呢一班幫手。仲有啊，啲相影到係咁靚仔，唔好話俾我哋知你攞去賣喎。係咪趕住攞去俾人點佢哋相咧？喂，你同邊個串埋啊？小姐究竟喺邊？我唔知啊，我要見大佬啊！而家，喂，你想點啊？喂，冇啊，喂，咪住，我講。佢講喎。女人之家，好心咪咁變態啦！係公司申咗大哥沙展佢買通喎，小姐交咗俾佢頭馬司警頭阿曲。而家收埋小姐喺邊啊？我點知啫？你自己去問佢咯。
你知唔知大班紅女點解俾人綁啊？佢賭輸我嚟幫冇錢找數，穿公司櫃桶底啊！沙錢叫交翻條數出嚟，佢唔肯交，次次自己叔父同沙錢責罵。其實公司裏邊好多揸飛人都唔妥佢噶啦，不過都要俾面佢，因為冇證據啊，所以先至冇人敢出聲。沙錢為咗大盤福利，先至喐佢個女，逼佢企出嚟交代啊嘛。咁有咩唔啱啊？咁對沙錢有咩着數啊？有咩着數啊？咪條公司數見光死咯！佢冇講錯，好準時喎，係我唔識睇盤數。學人開賭，但係自己又賭埋一份。前排歐洲杯我輸大咗，所以我用公司條數嚟埋單。安哥，我冇講錯啦嘛？你仲幫佢？你諗清楚啊！其實我臨過嚟之前都收得風話你好唔掂噶啦。你一同我講話喜兒俾人綁咗，我就知道同呢件事一定有關。我唔出聲，係想睇下你幾時同我講，睇下你仲當唔當我係朋友。出得嚟行，預咗你善我，我善你噶啦。呢啲根本同義氣冇關。你公司嘅婆乸數，我亦都冇興趣知道。我淨係知道我老友個女俾人綁咗，我要救翻佢。所以你放心，你個女一定冇事。唔該晒。好啦。準備喐手，不過我想揾多個人。我有個拍檔叫袋鼠，咁你聯絡佢，聽朝一早我哋及細條差佬，隨時準備喐佢。有成日都咁搭馬，點落手啊？你都來先懂下啦。嚟啊！慢慢先落級啊！好啦好啦，上車啊！樹洞車。兩杯三啤唔該。先嚟。咩環境啊？飲飲食食咯。就今晚喐佢。好，開工。又唔使唔夾，等埋雨先啦。啊，差兩條先啦。哇，唔係啊嘛，又差妹，贏咗冇着數，輸咗冇着數。中意差妹啊？咁不如鬥快懟佢啦！嗱，1000蚊鋪好冇？兩大兩細啊！邊個最快飲晒佢係邊個贏？由你揀先啦。咁着數，我揀先。估到你成日揀兩杯細嘅。嗱，話時話，樣樣你揀先啊，但係有啲遊戲規矩要守嘅噃 ，OK？OK。第一就係等對方飲完第一杯，放低隻杯之後先可以飲第二杯。第二就唔可以掂對方隻杯。冇問題，就1000蚊啦。OK。Are you ready? Go。我都未飲完第一杯，你咁心急做咩喎？我都未放低個杯喺個台度，守個規矩好唔好？好，嗱，掂你輸硬。多謝。嗱，唔准掂對方隻杯㗎，要守規矩喎。騙局啊！
女正啊，佢溝佢。斯文啲，斯文啲啊 ！OK。嗱，阿 Sir，你想認真咁大陣仗啊？醫生可以大家咁山口面，累死過江龍，我哋點可以放軟手腳？好好玩嘢啊！冇喐啊！3兩下踏到翻嚟啊！過江蟲啊真啊！咩啊？過江蟲你又咁緊張？你驚蟲蟲飛啊？就係驚條飛，識飛你仲命企喺度。我冇問你嘢，你咪出聲啊！講嘢啫，唔使打係嘛？屎忽係咪有針㗎？都話未問你嘢，咪出聲啊！我最憎啲女人喺度嘈喧巴閉。喂，女人你都打，你唔驚天收啊？要收咗就收咗啦，唔使等今日。喂，話時話會唔會係今日㗎？谷 Sir，起過佢哋底，冇咩料到。不過有條友揸荷蘭護照，唔知係咪走粉？荷蘭嚟啊走粉，中東嚟咪走軍火。真㗎？唔夠料啊！好放咯夠唔夠料？就睇下你哋過唔過到今晚先啊！全部人聽住，呢兩個男嘅入房仔，條女同我頂日倉，所有嘅人今晚取消休假。Yes sir。睇相，講嘢啊！哇！啲相影都有幾靚仔啊！做乜跟住我？唔講，唔講。呢度係差館嚟嘅，你知唔知道你唔講會有咩後果？未見到律師之前呢，我係唔會講嘢嘅。揾律師？呢度每一隻虱乸都係我管嘅，你估下我會唔會俾你揾律師啊？都係嗰句咯，未見到律師我唔講 ，OK？ 做嘢。喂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嗱，呢兩位律師係嚟揾佢哋嘅。喂，我仆得你啊，我就預咗衰響度噶啦，我揾定律師噶啦，2個鐘頭唔報平安，佢哋曉嚟揾我噶啦，啊！呢位阿 Sir，呢幾位係我嘅當事人。我懷疑佢哋係通緝犯，冇得保釋。唔該你首先，我哋唔係嚟保釋佢哋嘅，我哋只係嚟睇下我哋嘅當事人會唔會受到唔人道嘅對待。吓，阿 Sir 你中意問可以繼續嘅，不過可唔可以解開我當事人嘅手扣先？快啲啦，乖，喂。我快你講啊！成班人跟我哋咁多日幫咩啊？吓？咩啊？哎呀，我聽唔清楚喎，頭先俾你老細抽咗嘢啊！而家你講乜嘢咧？我真係聽唔清楚，不如你大聲啲啊！係咪想打？你再唔講，你一打律師都冇用。哇！家陣你嚇我咩？我真係俾你嚇到尿急啊！喂，我要求去廁所先啊！行啦，行啦！望咩啫？你又想拍針啊？行啦！做咩你？
做咩啊？爭啲俾你波撞親添，咁鬼硬淨嘅，唔會今日光做玻璃密沙住嘥咗喎。我自叻落頸，想唔想試下？係咪全套嗰隻先？硬啦！喺條友身上搜到嘅曲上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張咧係我亂畫嘅長方形。你唔好以為有律師喺度我就唔敢喐你啊！喂，你企喺度做咩啊？喂，唔掂啦！唔係啊嘛？喂，嗱，你冇政府做啲公家地啊！嗱，我真係忍住啊！小仔，喂，用笑掩飾嘅失禁啊！開波！福 Sir， 有個郵包指定要你簽收嘅。俾㗎。咩事啊？你笑乜嘢啊？夠鐘啦 ，Bingo！老細，你估我哋真係咁易俾你拉到啊？我睇死你收埋條女喺警署，我哋自然入嚟攞翻條女嘅咋。依家同你走喺你間警署啊！警署，你跟住我。Yes sir。阿東去上邊？佢喺窗睇住條女，要帶女出去停車場。Yes sir。福 Sir， 福 Sir， 窗房打開咗，入邊成地都火藥啊！仆街，佢哋真係想炸咗成間警署。咁點啊？點啊？連澤哥啊，全部同我撤退晒喺前門。Yes sir。
我都話我最叻剝頸嘅啦，爽唔爽？通咗消防同拆彈未？都知咗啦。佢哋係早有預謀嘅，我哋冇亂啊！如果唔係有中正嘅圈套，點解仲未見得到㗎？唔知啊！你快揾佢，揾佢啊 ！Yes sir。幾次係代書啊？阿總咧，我唔到啊！冇差用。拿嘢！鎖匙！鎖匙！鎖匙啊！喺度！喺度！哎呀！你嘅車會唔會細一啲啊？啊？喂，原來你叫袋鼠啊？成個神神秘秘咁，俾個鬼鼠啊！袋鼠係我嘅車手，佢唔鬼鼠啲，點做嘢？ I'm from Down Under, that's why I'm kangaroo。哦，講鬼話，真係鬼鼠。就話你啦，講 Canton。係啦，安哥啊，你點知條心喺警署㗎？乜你唔見佢咧成日冒佢聲音翻警署嘅咩？又係喎，最危險嘅地方就係最安全嘅地方。安哥好嘢。Okay, boys and girls, it's show time. Okay, Plan B.
喂，冇事冇事。哦，佢唔記得帶電話啫。你放心啦，安哥帶緊你個女翻去，等我陣啦。安哥佢搞咩啊？電話都落得低嘅。佢嚟啦，做嘢。做嘢。睇下係咪咁夠薑？即過嚟幫手喎，成碌杉咁。阿哥，大佬入邊啊？喜兒，你掛死爹哋啦！大功告成，唔該晒，收到你錢應該嘅。搞咩啊？都冇叫你幫手。我唔幫手，今日呢地個係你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大家都係各為其主。有咩要做，即係咁講，幫到手一定幫。你哋點解要幫走我大佬個女？你大佬個女？乜佢唔係大班個女咩？你唔係臨死都仲想扇我哋啊？係你大佬個女，又點會俾你困住？佢有毒癮痕解，係大佬叫我收埋佢拘留所，幫佢滅一鋪毒癮嘅。萬歲啊！快啲放我走啊！唔係我爹哋神放過你哋噶，快啲放我走啊！萬歲啊！懵到連老豆都唔認得啊！仲唔攞出去？一碌木咁。係大佬，我爹哋神放過你哋噶。你班兄弟仲未嚟？可能以後都嚟唔到咧。仲未估到啊！你哋根本就唔係救我個女，而係綁沙展個女。大班，你喺度玩咩啊？對唔住阿安，我賭歐洲波輸咗2億俾外圍，我唯有穿櫃桶底至頂得住。但係嗰個仆街沙展，佢日日都追我數，叫我交數。其實我只要多3個星期就可以周轉到。如果壇嘢穿咗俾公司知嘅話，嗰班揸 fit 人一定唔會放過我，咁到時我咪臨老都唔過得世，所以先至要擺你上台，等沙展同司警都入晒你數。你使唔使做咁大袋嚟扇我啊？你叫做詭計安啊嘛，疑心啊最重。如果我唔係佈咁大個局，搞埋啲假錄影帶出嚟，等你越查越過癮咁，我又點可以氹到你要綁沙展個女啊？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我又唔知有邊個可以攆得贏阿曲嗰班人，係嘛？
使我哋追，佢哋條命都唔方長。你喺門口守住。係。打電話俾沙展，話俾佢知你自己有個江龍，佢個女喺你手上，要5000萬贖金。收到。快啲！嗱，老實啦，下一期搞咩 promotion 先？早啲單聲啊，大佬，點啊？上個禮拜睡蒲之夜，呢個禮拜沙灘之夜啊！唔係啊嘛？志哥，掂啊！等下，跟住講。點啊，沙展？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呢幾個係咩人？沙展，我哋今日係傾緊公司掃寶喎。我個女啊，俾呢3條友綁咗啊！你唔好話俾我知，你哋唔知道司警廳俾人反轉咗。呢幾個仆街同我攞5000萬啊，向馬交啊，喺我袋度攞錢啊！有咩可以幫手？錢公司有，公司可以幫你出盤。喲，咩啊？你對紅酒對你 wing 咗啊？你揸住公司條數，搞到唔清唔楚係你嘅事，唔好拖我落水。我要刮呢幾條友出嚟。冇問題，呢度咁多兄弟，一定幫你。我要你哋即刻封殺所有屈蛇路。海關嗰邊已經做緊嘢，我要呢幾條友一條毛都出唔到馬交。冇問題，我都好想睇下邊個唔夠薑。咁就散會，阿公條數慢慢同你計。條友以為自己真係坐館啊，一啲面都唔俾我哋班揸 fit 人。算啦，佢火遮眼啫。咁係咪咁講啊？如果真係俾佢坐管，乜仲有定企嘅？咁咪係咯，老鬼講得啱啦。佢亂噏還亂噏，但係佢有難，我哋一定要救翻佢個女出嚟先。點啊？架車我已經收好啦。喂，個醫生咩料㗎？咁耐都唔出嚟嘅？唔使擔心，佐治喺科索沃做過戰地醫生，見慣大場面㗎啦。我係問你呢度安唔安全啊？放心啦，我哋合作好多年，佢救過我唔知幾多次啊。喂，安哥點啊？安哥點啊？佢冇乜嘢，肚餓嘅話自己攞去食啦。喂，你個班底啲人真係好似你咁喎，古古怪怪咁嘅，傻嘅，咩嚟㗎？狗糧嚟㗎，好正啊，試下。條友掂唔掂㗎？放心啦，都話佐治係呢度最好嘅醫生嚟㗎啦。我係話安哥，唔該你關心下自己啦，而家唔認真唔掂㗎，我哋爆咗司警廳，仲綁埋沙展個女添啊！袋鼠，出邊8萬都算啦。我 check 過晒㗎啦，黑白兩道將所有嘅通道都封鎖晒，插翼都難飛。聽講沙展仲收到個電話，俾人勒索佢5000萬。喂，不如約沙展出嚟講數，睇下可唔可以拆掂佢？點查？話佢知佢個女喺大班手上。講幾句又會冇事啊？未試過點知唔掂啫？我同你試下，我係沙展，而家問你係咪你哋綁咗我女？其實件事咧係咁，司警廳係咪你哋爆嘅？係，不過你繼續咩啊？我係沙展嘅壞咗，一槍打爆你個頭啊！你都唔聽人講嘅，有冇搞錯啊你？我搞錯，沙展係咩人啊？以佢同司警嘅關係，你講完之後會冇事啊？佢會俾你走咩？好，呢樣唔講，咁個女真係大班手上啊嘛！大班人認唔得嘅咩？你咬佢食啊！我而家諗緊辦法，你唔好句句窒住晒我。我講嘅係事實。喂，沙展。
邊個啊？你個女喺我哋手上，我而家要玩大啲，要1億。我就燒夠2億金絲紙俾你班仆街，睇你幾時死！我哋死，你就準備收你個女條屍，到時有人會話你知幾多點同喺邊度收。你做咩啊？我同沙展講數啊嘛。我問你做乜打電話去勒索沙展？反正佢都以為係我哋做嘅，不如就將錯就錯，睇下大班攞到錢定係我哋攞到錢。你係咪政府門度疏咗啊？佢咁做一定有原因。咩原因啊？冇原因，直覺。仆街！呢個時候開人玩直覺。你同我咁嘈啦，呢度假假地都係醫院。佢點啊？佢點啊？佢瞓咗。超！好彩佢做咗避彈衣，所以冇咩事。不過粒子彈撞出條視覺神經線，即係點啊？佢可能睇嘢唔係好清楚。一個人睇嘢唔清楚，就要靠心靈。你哋咁嘈喧巴閉，好易令到佢心煩意亂噶。雖然已經擺咗阿安上台，不過一日刮唔到佢哋，我一日都唔安樂。收唔收到？收到。大佬，沙展過嚟咗。點啊，沙展？大班，琴日你話公司可以幫我取1半贖金，我而家咪嚟同你攞咯。冇問題啊！我哋一場兄弟，點可以見死不救？2500萬啊嘛，係5000萬啊！班契弟啊，正話打電話嚟同我攞1億。哦，冇問題啊！我一搞掂咗個 call 你。好啊！韋繼安，你又喺度搞乜鬼？安哥，冇事嘛？放心啦，冇事。係對眼睇嘢唔係好清楚，有啲蒙查查咁咯。粒子彈冇撞親其他神經線，已經算好好彩噶啦。幾時至好翻？睇情形啦，好彩嘅聽日睇得翻，唔好彩嘅1年半載都有知。你講咩啊？你識唔識噶？你哋唔好嘈啦，我又唔係盲咗，睇嘢唔清楚啫嘛。喂，超，我知你諗緊啲乜嘢。呢個係我俾人扇，累埋你哋，搞到尾期都冇。呢度你哋嘅尾期，人就已經救翻出嚟啦，救錯人關你嘅事，剩低嘅蘇州市我自己搞掂得啦。但而家着草啲路都俾人封晒咧，阿宇佢係，我打電話俾沙展，仲同佢要1億。好喎，呢招攻其無備，真係可以打亂佢陣腳喎。係，我估依家沙展出嘅暗花又會加住上啫，我哋都唔使旨意行出呢一度噶啦。唔係啊嘛，依家仲有心情玩啊？揀杯啊！大哥，我哋就死啦！嚟啦，揀杯啊！快啲啊！大嘅。咁切啊！嚟咯喎，開始。
唔准掂我隻杯㗎。唔過你玩，點玩都係我輸。小木啊，其實係點玩都有得玩，只不過我哋未必死梗㗎喎。嗱，既然阿宇已經揾沙展啦，咪照阿宇意思去做咯，要救佢1億。安哥啊，我哋冇嗰條女喎，咁點啊？冇條女咪綁多佢一次咯。不過有樣嘢要幫手，就要搬多個車翻嚟，但係今次要四門啊嘛。叻仔。閃開！解決喂！做咩啊？咩料啊？我問你咩料啊？偷車啊嘛！架車係我㗎，唔係我帶你嚟做乜嘢啊？上車啊！你老祖啊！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俾我幫下你啊！冇事。大佬真係精過鬼啊！分散人仆喺最多改裝車出入嘅停車場，果然有料到啊！開咗咁耐未到嘅，佢哋好快跟到嚟㗎啦。大佬，全部跟我入去。小明啊，係。瀨嘢啦！佢架車咧？等契弟啊！做乜唔睇住架車啊？係大佬你叫我哋全部縮晒入去噶嘛？喺入邊唔留意出邊嘅動靜，走啊！你今日捉唔到佢哋嘅，自己斬佢手指落嚟，快啊！分頭揾啊！喂，呢度哥啊，仲未揾到啊？得啦，我會及實噶啦。哦，整，鬼唔知係孖女人咩？我夠想攞翻8萬5花咯。大佬，後邊有車跟啊！嚟啦！冇啊，冇按過，冇按過，喂，放我啊！冇啊，冇啊，冇按過，冇玩啊，冇玩啊，冇啊，按過。
唔好玩啊！唔好冧我啊！喂，你咁驚做咩？有冇人話要冧你？喂，擘大隻眼睇下先咧。嗱，就咁，我深信有錢使得鬼推磨，使乜咁辛苦賺沙展啲暗花先？只要你話俾我知沙展個女喺邊，呢50萬就係你噶啦。安哥，你講笑係嘛？呢個時候仲俾錢我？啊，你個人咁冇新意，係都要搏一鋪嘅話。講，我講啦，條女喺榮興油漆廠。Thank you。嗱，獸醫啊，咁就麻煩你啦。若然我 check 個單料係真嘅話咧，我就會俾電話你，就叫你放咗佢噶啦。咁麻煩你咧，而家帶佢返診所 ，OK？ 支槍你識用噶咯，咁我哋走先啦喎，嚇。安哥，你掂唔掂㗎？掂噶啦，我對眼越嚟越睇得清楚啦，冇事嘅。想撻嘢，落車。大哥，有事慢慢講啊。我講得好快咩？落車，聽唔聽到啊？阿安叫嚟殺我㗎。知仲問？放條山路行好喎，係咪冇計傾先？唔係，如果你放我條生路嘅話，我咪放你咯。嗱，件事唔關我事嘅，我醫人啫嘛。我冇諗過佢哋搞到咁大鑊噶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老婆有咗，我唔想一世唔翻得嚟澳門。你幫我同大班講聲啊！啊，冇問題，你幫過我，我哋冇答你嘅。嗱，你今日地方匿埋先，到時件事搞清楚咯，我咪帶你見大班講清楚佢，你咪唔使着草咯。仲有，袋錢歸我。你點埋點好啦。不過你幫我件事喎。呢個哥，阿柳啊，頭先俾安個仆街捉咗啊！佢仲有爆沙子，你擺邊度？咁你有冇爆響口啊？梗係冇爆響口啦！我仲點樣安到榮興漆廠？呢班仔就仆個仆街，我都係周錦元幫條女轉頭。大佬，快啲執嘢，帶條女走。快手啲啊！喂！我哋要帶條女走，好趕嘅。友仔哥，唔該晒喎。你都算醒目，講大話陰我哋。好彩我哋安哥一早睇死你，唔會咁順攤招供，整我先擒後縱，等你自己帶我哋嚟。咪咁多口水，帶條女走先。收到。
50萬，你唔使俾翻我啦。我不嬲冇諗過俾翻你喎，我手術費好貴㗎。阿知啊？喂，做搞乜鬼啊？你哋上車先，俾2分鐘我。錢。出出邊睇下，出邊。嗰邊。大佬，你救我！家產，家產，街嚟，撲你個街！阿公，係我唔啱，俾次機會。佢哋都係為求甩身啫，話喺沙展度攞條女嘅電話，打俾佢。喂，你就勒索沙展1億嗰條女啊？旺哥，沙展會唔會咁順攤走俾1億我哋？你下一步棋究竟想點做啊？就算佢俾錢救翻個女，我哋收到啊，都冇命行翻出去嘅。你哋嘈咩啫？咁呢個時候都要搏搏啦。不如咩啫？你留低喺度嘅就係大家坐埋一條船，坐埋一條船就要聽我講。我都想信你，咁你要同我講，到底今次仲有咩辦法先得㗎？安哥，你今晚真係要聽我哋講㗎啦。即係點啊？再聯絡大班，叫佢保證我哋可以安全離開澳門。佢啱啱先線完我哋啊，佢仲可以保證啲咩嘢啊？咁我哋咧，你點可以保證我哋全部都係全身而退啊？我叫鬼計安啊！我實諗得掂，你信我啦。大班，你嗰5000萬準備成點啊？喺晒度，等緊你攞。幫人就幫到底，嗰班契弟話要你同我一齊去交錢喎，睇怕你都唔會點拖我手踭。好，冇問題。但係你要記住，我今日幫過你。放心，大三巴停車，嘭聲跑去市政廳，跑去市政廳啊！落啦！你想我女死咩？行啦！落車
棒棒聲快啲啊！即刻上嚟附近嘅的士。上車，上車啊！清平即刻落車，跑去盧石塘巷。停車！快啲啦！4、3、2、1。上車第一號電話，大把老婆聽埋，咪見唔到個女噶啦。哦，攞部電話嚟做咩啊？攞個電話嚟啊！喂，你將我哋去邊啊？喂，我個女咧？爹哋，錢都帶咗嚟，放咗。未得住，我唔想有錢冇命使啊！咁你想點？嗱，沙展，其實呢一鋪咧，我哋係俾大班線嘅。大班請我翻嚟澳門，就同我講，我要救翻俾你綁架咗個女喜兒。點知道我哋救翻嚟嘅所謂喜兒，原來就係你個女羅文。之後大班仲咗晒我哋滅口，擺我哋上台嚟勒索你。不過好彩我哋命大唔死得喎，啊！哇，你都得噶啦，咁我想擺我上台喎，但係邊個信你啊？老實實啦，沙展信唔信都唔關我事。係今日你無論點講都好啦，我都會懟冧你嘅。我都估到你想報仇，多過甩身噶啦。嗱，沙展，薑啊越老越辣嘅，你俾1億出嚟有咩用啫？而家啲綁匪阿頭啊，通常都係冇信用嘅。我用3000萬買通佢，又穩陣，仲賺翻7000萬添。沙展啊，你今次真係欠咗我好緊要啊！鬼計我，呢鋪你唔係玩輸俾我啊，係輸俾你自己啊！鬼叫你咁易信人啊！啊，估唔到連個天都幫埋我。本來咧，我諗住使啲錢搞內訌嘅啫，點知佢哋自己清理門戶喎，咁就唔爭在等我射埋臨門一腳啦！你想喺度懟冧我？講得你個女啊，就梗係想喐你啦！
難得咁好機會，你班靚又唔喺身邊，以後指你啊！真係你個仆街綁我個女，唔係，係佢哋。而家對冧你，亦都係佢哋做。就算你班司警嘅親朋戚友嚟到，亦都奈我唔何。我做硬揸 fit 人噶啦，而你咧就，我哋用空鹼同假血漿線翻嚟咯。你哋，喂，我都係尋晚俾你逼先諗到呢條橋出嚟嘅咋，又叫阿宇咧扮同你傾掂數，今次咧你唔係輸俾自己，而係輸俾我啊！我哋咁多年兄弟，唔啱我亦傾就啱啫。鬼佬，你買咗我懟兩句，唔好啊！我俾多5000萬你哋，用直升機送你哋走。中講就係當初信你，至差啲冇命。喂，唔喐佢住，等我傾埋單生意先。啊，沙展點睇啊？懟兩句，好啊！你懟入我啊！睇下點同班揸飛人交代。嗱，放心喎，我哋做戲係做全套嘅。獸醫，懟入我，咁就你個女啊，梗係想捉你啦！難得咁好機會，你班靚又唔喺身邊，又知你啊！真係你個仆街綁我個女，唔係，係佢哋。而家懟冧你，應該係佢哋做。成部機俾埋你啦，咩證據都有晒啦。呢單生意抵唔抵先？你錢要咩啊？我哋要咩啊？5000萬啦，仲要保證我哋可以安全離開麻膠，點睇啊？好，放我女先。爹哋，同我諗晒呢包唔計你。衰女，做咁多爛事嘅，呢鋪你唔搣甩佢啦，我就劏咗你。爹哋。咁我哋走得未啊？你哋幾次都對住我，你要幾時咪幾時。多謝。頭先綁你個女個位咧，有啲槍同我手提電話。一陣我哋走咗之後咧，你可以上去攞。拜。嗱，沙展。真係好彩啊！做咩啊？未睇過啊？超！遲啲我哋去歐洲撈啊！到時大把好似彭美拉咁大波個女人啊！你啊，真係小兒科啦，大驚小怪。你信唔信我閹咗你先啊嗱？喂，你兩個唔好嘈啦，係。喂，有冇啤酒杯啊？玩個遊戲咧。唔係啊嘛？又玩？係啊。